有冇諗過喺珠海三木會員店隔離5萬首期可以攞低一套精裝4房，而且全屋家私家電全部送俾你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一齊跟住我睇下。唔係嘅話，188萬可以喺珠海主城區攞低一套4房單位，而且首期5萬就可以攞低嘅啦。而且入邊去全部精裝修，家私家電全部配齊俾你，可以睇下啦。呢度就係入門位置啦，下櫃喺呢度嘅。左手邊咧一個洗手間同埋一個書房位，睇下呢個空間就係洗手間同埋書房啦。過嚟之後橫廳嘅設計，睇下呢個橫廳夠唔夠大？因為呢度實用率可以去到100%嘅，所以入邊空間係做到非常充足嘅。咁呢度可以整埋一間兒童房，隔離仲有間兒童房嘅。如果唔中意，打埋佢，直接一間大房啦。入嚟之後咧就係洗手間啦，同埋主人房。咁呢度翻到廣州大橋咧，只需25分鐘，翻到拱北口岸20分鐘。而且你哋最中意嘅三木會員店就喺隔離，開車5分鐘可以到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評論區留言，我帶你過嚟睇下啦。